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夏天最啱飲嘅冬瓜陳腎生熟薏米湯。主要嘅材料有我哋首先將生薏米咧浸下佢先，洗乾淨浸1個鐘頭。跟住冬瓜咧，我哋就要清洗乾淨佢嘅表面，因為我哋會連皮煲噶嘛。跟住我哋就將佢咧切成細件，湯開咗之後去咗中間嘅囊，然後跟住大約每一件切到咁大細，咁就已經可以噶啦。跟住陳腎又係，我哋將佢浸軟咗佢，浸30分鐘，然後跟住就切成細件，將5個陳腎咧都係咁樣切法就可以噶啦。跟住擺喺旁邊備用。瘦肉咧，我哋將佢切成一件件，方便一陣間出水用嘅。我哋煲咗個熱水之後，先將陳腎放入去裡面咧，煮佢大約1-2分鐘，主要係清除咗出面唔乾淨嘅嘢，跟住就撈翻起佢備用。跟住我哋再將啲瘦肉出一出水，都係1-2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啦。然後跟住同樣都係撈翻起佢備用。跟住陳皮咧，我哋浸軟咗之後就刮去咗中間嘅囊。跟住一煲4500ml 嘅水咧，我哋就將佢先擺咗陳皮啦、椰棗啦、生熟薏米放咗入去裡面先。我哋冚蓋煲滾啲水先。煲滾咗之後，跟住咧我哋其他嘅材料瘦肉、陳腎同埋冬瓜咧就可以一齊放埋入去啦。其實呢個湯咧好簡單，好容易煲，但係咧喺夏天飲咧真係好啱噶，可以清熱去濕、健脾養胃，真係非常之啱你哋喺夏天嘅時候咧，因為飲得凍嘢多啦，同埋咧喺出面外邊咧一冷一熱咧，即係個人咧都好容易病。如果我哋煲多啲呢個湯水飲咧，真係最好不過。而且煲完之後仲唔需要落鹽添㗎，因為有陳腎喺度，已經夠晒味道啦。就係咁簡單，就有一個好靚嘅湯水啦。你哋都試下。最重要梗係幫我手分享俾多啲嘅朋友，一齊追蹤我專頁啦。拜拜。